大家好，今日想同大家睇下約翰福音第11章。呢一個係講耶穌令拉撒路復活嘅故仔，相信大家都好認識。但係今日我唔係想同大家講耶穌點樣令拉撒路復活，我想大家將個眼睛放喺拉撒路個家姐馬大身上。當耶穌去到馬大同馬利亞嘅村莊嗰陣，拉撒路已經死咗4日。當馬大出去迎接耶穌，同耶穌講：主啊，你若早在這裡，我弟弟就不會死了。我也知道，即使現在，你無論向神求什麼，神也必賜給你。呢度好明顯講到，馬大好有信心，如果耶穌嚟到嘅時候，佢細佬就唔使死。但係佢個心入邊亦都知道耶穌嘅大能，神嘅大能。當耶穌向神求乜嘢嘅時候，神都會俾佢。當耶穌對馬大講：你弟弟會復活的，但係馬大佢反而自己到呢一刻，佢又唔係好相信神能夠令佢細佬即刻可以復活。但係佢好有信心，亦都知道咁同神講：我知道在末日復活的時候，他會復活。呢度好明顯，馬大相信佢會復活，但係唔係而家。我哋又有幾多嘅時候，又好似馬大咁，我哋信神，信神嘅大能，但係當神再問我哋嘅時候，我哋又有懷疑呢。而呢度好珍貴嘅就係馬大嘅信心，佢嘅信心，佢哋相信神嘅信心，相信佢哋第日一定會復活，佢哋會見到主耶穌。到今日，我哋睇返我哋自己，我哋又有冇咁嘅信心，可以好必然咁，可以同神講，可以同其他人咁講，我哋信神，我哋信佢能夠係令到我哋復活，我哋信神，第日佢再次返嚟嘅時候，我哋喺佢身邊，我哋可以喺永遠嘅家，喺呢個天堂入邊，同佢一齊相聚，永遠嘅嚟到去敬拜呢一位神呢。好希望大家能夠好好嘅反省，攞住呢一個嘅確據，希望大家都係有信心，對身邊嘅人講，我哋喺天家同佢一齊再見。